叮叮叮叮，有數開箱時間。今日呢3端咧，全部都唔係我自己買嘅，全部都係啲 friend 幫我買嘅。咁首先就開咗呢個彩虹嘅 Cry Baby， 咁咧就有咁多隻色嘅，希望我就可以抽到隱藏版啦。好，開箱。每次開個咧都好有難度，真係貼好穩陣。好，噔噔噔噔，哇！呢個又係已經差唔多，我諗喺香港就絕版㗎啦，係啦。好彩啦！有 friend 就幫我買咗啦。首先就拆第一箱先。好，好啲毛行埋一邊先，咁可以擺喺台面停啦。好，隱藏版，隱藏版，係。隱藏版啊！係咩？哇，黑皮啊！黑皮啊！隱藏版嚟㗎，係咪啊？真係喎！六隻色係冇啡色㗎，真係有隱藏版啦！好，繼續。繼續，噔噔噔，係紫色。呢個原來裝 iPod 嘅喎，可以係嘛？1、2、3，係。呢個係糖糖 Winnie 幫你買嘅係嘛？係啊，多謝佢啊！佢期待住你呢張開箱片好耐啦。開心啊！收到隱藏版。哇，橙色都好靚喎。係。冇彩虹色㗎。係啊，呢個叫彩虹乖 baby。冇彩虹乖 baby 啊！好，藍色。呢隻好過癮啊！呢隻好過癮啊！藍色呢隻好過癮。綠色 my favorite。OK， 我最中意綠色。擺好先。OK， 哎呦！最啱心仔抽到隱藏版啦！好，跟住就到 Demo。啲毛喺度，啲毛係。Demo係我嘅新寵嚟嘅，因為佢有我最中意嘅米奇女蛇。
米奇老鼠咧係隱藏版嚟㗎，我希望可以抽中啦。呢第一隻。第一隻係 mini 啊，哦，佢係隱藏版，係米奇，嗯，希望可以抽中啦。開始，呢個盒就唔可以好似我哋嗰啲咁樣摺起個喎。好啦，噔噔噔噔，嘿！ Game over。米奇老鼠，米奇老鼠，係啊！呢個咩啊 Poodle ？Poodle。嗯，Poodle 有啲毛。係啦，咁樣嘅，兩隻耳可以屈嘅。對耳，好，第二盒，噔噔噔，嘿，隱藏版，隱藏版，隱藏版，哎呀，呢個係 Goofy 都好靚啊！ Goofy 好靚啊呢個真係做得好靚嘅呢個 collection。佢純咧啲耳仔都可以喐嘅。Goofy。所以真係好難買㗎。好啦，隱藏版，隱藏版 ，secret，I want secret。阿 Q 話咩叫 secret 咧？係咪有我喺入邊呢 ？Q 話哦，嘿，係啊 ，Q 話嘿，啊，chips。 chip。好，繼續。嗯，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，嘿！不過其實呢個 collection 做到咁靚，都冇乜所謂嘅。好，當都得，都得。哇，都好得意㗎。係喎。仲有1/2機會。仲有兩個機會，應該唔係1/2機會。係。阿 Q。米奇老鼠。哎呀，Daisy。Daisy 啊，多 Daisy 都有啦。同我個 girlfriend 啊。啊，幾靚喎隻仔。Hello。Daisy。好啦，最後一盒啦。就係呢個啦，唔知係乜嘢嚟㗎。好緊張啊！嘿，米奇老鼠，阿 Q。米奇老鼠，係，哎呀，Minnie 都靚嘅靚啊！ ，Minnie 都靚嘅，都好靚。OK。好開心啊！呢6隻都好中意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做 tattoo attack。attack 喺邊度？喺呢度。係啦，好得意㗎，係啊，有6隻啦，另外有一隻隱藏版嚟嘅，隱藏版咩？隱藏版係着西裝嘅，我知道係啦。好，希望抽中啦。呢個都要出咗幾日嘅啫喎。係咩？係啊。
出又係買晒嘅。一陣咧就講緊呢個有個特點嘅，佢呢個 collection 係啦。有咩特點啊？開咗箱咧就又話俾大家聽先係啦。嗯。好，開始。嗯。第一盒。呢件黃色雨褸嘅都好得意嘅呢隻。黃色雨褸得意啊嚇！好，呢個係牛仔版。牛仔係喎。係啊。佢嘅特點係咩啊？佢呢個水係可以掹出嚟㗎，係啦。掹出嚟做咩？係啦，其實可以換落第二隻啤啤度㗎，係啦。第一隻牛仔。有冇西裝褸咧？背心，背心紅。背心，好，第三隻西裝隱藏版。西裝，嗌下先。西裝，我唔睇，專登唔睇。嘿，噔，生日版好得意啊 ！party 版啊 ，party 版呢個 party 版，好得意啊！呢隻啤啤。好，西裝版，嘿，呢個係煲呔，睇下咩咗？條呔係啊，條呔唔係煲呔，條呔。先第一隻。好，仲有 last two chance。隱藏版，同埋我要雨褸，我真係要呢件雨褸。雨褸都得意啊！雨褸，呢個真係煲呔啦。嗯，煲呔版呢個。好，最後一盒雨褸啊！雨褸雨褸定係要西裝好啊？雨褸靚喎，我中意雨褸，得意。係啊，而家呢個 moment 真係好難解喎。嘿，雨褸真係。耶！嚇幾 Q！哇，好得意啊！佢個嘴個樣都唔同喎，你睇下。個表情都唔同，可以換嘅嘴。係啊。可以換㗎。好，下次開箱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。